拉實佢，你繼續衝！好高啊！你小心撞到人啊！Sorry guys。Sorry。係咪好玩啊？咁樣向前少少，衝啊！哇！啊？咦？而家8點啫嘛？呢度11點，加拿大嗰度11點。我唔知好似唔係，佢話6點之後，而家7點。佢話6點之後你哋嚟到霸位，今晚咧係好似話有嗰啲煙花匯演嘅。咁係，咁所以而家開始會越嚟越多人㗎啦。即係一入到即係入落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會有好多嘅人㗎啦。咁今晚佢話星期5晚先有嘅，星期6日反而冇咁樣。咁我哋行下睇下。See you later, bye bye. 我哋而家Are you guys working? Are you working for? Okay. 去下呢啲位先。喂？嗰度咁得意嘅？邊度啊？我咪睇嘅。今日都26度喎，好似。幾多人？哇！好多人啊！好少咋，你比起今朝早仲多啦。其實而家少咗好多。係啊，我哋咧頭先咧我哋今朝早好早去咗游水。咁啊，而家咧晏晝咧，我哋咧即係夜少少啦，6點啊，我哋食完嘢啊，其實頂唔順啊，翻咗去瞓咗1個鐘啊 Hayden， 我啊瞓咗係啊，你都有1個鐘以上。咁啊，晚起身好攰。咁啊，而家卒之捉咗佢，我話喂出去食嘢啊，咁樣去攞神啊，咁佢先肯出嚟。係啊，咁啱啱食完嘢咯。咁啊，而家好涼啦，好舒服啊！啲風都應該而家有21度左右啦。真係好靚。點解啊？唔係點解咧？好啦，咁啊，而家你呢度幾多點啊？頭先？我頭先呢度始終都係唔係好知。加拿大係11點半嘅，咁呢個咩？整個360度轉一轉。係啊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呢個夏威夷係快過加
幾耐啊？真係慢過啊？唔知，總言之呢個日落似係七點8點㗎啦。我諗咧，我咧等唔到佢太夜去燒煙花啦，因為我懷疑佢9點至10點先會日落晒，咁佢先會燒煙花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咧都已經幾攰下㗎啦，其實都係啊，咁所以變咗都係唔係幾攰下係好攰係啊，咁啊或者可能聽朝我哋再錄影咯啊，咁啊今日去瞓覺啊去瞓覺。係啦，佢要去瞓覺係啊，咁啊好啦，拜。